而最後呢個咧就係3H 單位，亦本身係上一手租客嘅寫字樓嚟嘅。咁本身嘅門口啦、玄關位啦，咁右手邊就會入去寫字樓嘅空間位置啦。咁左邊亦都有一個細嘅儲物空間嘅，呢邊新佢哋自己安裝嘅，係啦。咁可以擺一啲簡單嘅雜物啦。好啦，順住入到嚟第一間房咧，會係佢哋嘅會議室啦，同埋一啲嘅儲物室啦。咁喺左手邊一立望翻過去咧，就係大嘅寫字樓空間位置啦。咁寫字樓本身呢邊咧個電話嗰個電嘅 M 數咧，只係得100M 嘅啫。因為佢耗電量唔大嘅呢邊，係啦。另外都有個後門啦，後門就會係喺樓梯嗰邊可以做翻出入嘅。咁呢總數有4間房嘅，咁計埋會議室有5間房啦。喺第3間私人房裏邊咧，亦都有一個較為隱蔽啲嘅儲物空間啦，一個細啲嘅位置。亦都獨立有冷氣嘅呢度。咁本身呢個如果單位揀開咧，就會喺翻而家前面嘅出路位置嘅右手邊咧，就喺翻埲牆啦。就可以分開間隔㗎啦。佢本身亦都有 pantry 啦，有個茶房室嘅位置啦，廁所啦，男女廁都齊晒。